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啊，大家嘅斯文仔，歡迎大家繼續收睇中山斯文仔嘅 channel 啦。咁今日咧，斯文咧嚟到咗海邊呢一邊，帶大家睇一套海邊溫泉別墅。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係屬於江門新會呢一邊嘅。相信大家咧對接落嚟斯文帶你睇嘅呢個項目咧係非常之熟悉㗎，冇錯啦，就係我哋嘅呢個碧海銀湖嘅別墅啦。咁之前咧都有拍攝過呢個109方啦，咁而家發展商咧又推出咗呢個130方嘅，咁佢而家樣板間咧就正式開放啦。咁講翻呢邊嘅配套啦，咁喺我哋呢度屋苑嘅話咧，翻到香港咧就1個鐘頭左右嘅一個車程啦。咁翻到關口嘅話咧，就大概咧係40分鐘到嘅。咁呢邊嘅話咧，去我哋嘅崖口漁人碼頭咧，就係揸車10分鐘可以到啦。咁呢邊周邊嘅一個配套咧，發展商咧呢個設施嘅話咧，娛樂設施啊，發展商咧都係做得比較好嘅。咁有呢個精靈鳥理想國啦，有呢個露營酒店啦，同埋呢個星空山丘啦，咁而且咧，我哋仲係海邊嘅。呢度嘅別墅咧係溫泉入戶嘅，咁而家嘅話咧，我哋喺度推售緊嘅咧就有呢個109方嘅、130方嘅，同埋呢個170方嘅，以及最大咧係呢個260方嘅。咁今日咧主要帶大家去參觀呢個130方嘅。咁佢130方嘅話咧，佢而家一個 total 嘅話咧190萬，你就可以攞低呢一套海邊溫泉別墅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就跟住斯文嘅鏡頭實地考察一下，我哋一齊去片啦。咁 OK 啦，而家咧就帶大家嚟到咗我哋呢個130方嘅示範單位啦。咁我哋嘅別墅咧，而家咧大概一個總價咧就係200零萬啦，大精裝嘅。咁如果係毛坯嘅話咧，就190萬起。咁而家我哋所在嘅位置咧係我哋養心島嘅2街呢一邊啦。咁可以見到入戶咧，我哋係有2盆嘅盆栽喺度。咁呢邊跟住斯文嘅鏡頭帶大家嚟參觀一下，一鏡到底參觀一下。咁入戶咧有呢個入戶庭院啊，跟住疊石流水啊之類嘅。咁呢邊嘅話咧，我哋呢個前花園嘅話咧，大概咧係有80個方左右嘅呢個前花園。咁平時咧可以同朋友仔喺呢度 BBQ 啊，休閒娛樂下午茶嘅。咁呢一邊咧，仲有埋我哋嘅一個休息區喺呢邊嘅，可以感受一下我哋入戶嘅呢個前院咧，空間咧係非常之闊落嘅。咁咧平時咧同朋友仔坐喺度飲下咖啡啊，嘆下下午茶啊，真係非常之舒服啊！咁跟住咧，我哋呢邊咧係有一個房間嘅，咁你可以作為一個長者房啊，或者咧係保姆房啊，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咁佢呢個係一個套間嚟㗎。你見到佢嘅空間咧係比較闊落嘅。咁呢個咧就係1樓。咁1樓咧，我哋係做咗一間房間嘅。咁睇完咗呢度咧，帶大家睇精彩部分啦。帶大家睇下我哋嘅1樓。咁如果係 house 嘅話咧，冇咁大嘅花園咧，你就唔叫 house 啦。咁入嚟嘅話咧，呢邊咧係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嘅，一個 U 型嘅廚房。咁平時中式啊、西餐啊、西式嘅點心啊，亦都係可以喺呢度做啦。咁佢個一個廚房咧係比較大嘅。咁嘅廚房對過咧，我哋係做咗一個休閒嘅一個客廳，仲有埋書房。咁呢度咧係我哋嘅溫泉池啦。平時咧都可以喺度舒舒服服咁浸翻一個暖立立嘅溫泉啦。咁呢邊嘅話咧，你可以做翻一個休閒娛樂啊。咁浸完溫泉咧，可以喺呢度休息一下。咁落翻嚟咧係我哋嘅呢個私人碼頭啦，遊艇碼頭啦。咁你平時咧休閒娛樂喺落邊呢度釣下魚啊，睇下我哋嘅湖啊。咁130方咧係睇湖景嘅，湖景、山景、林景、海景環抱住你嘅噃。咁我哋而家睇嘅咧就係我哋嘅呢個湖景。咁個水咧係流動嘅活水嘅。咁呢邊嘅水流咧都係好清嘅嚇。
咁跟住我哋睇完咗呢個1樓啦，咁跟翻思敏個鏡頭上去睇我哋嘅2樓。咁我哋所有個房間咧，亦都係整喺2樓嘅。2樓咧，我哋仲整咗一個空中花園㗎喎。咁呢邊咧係我哋1樓嘅一個洗手間啦，係做咗一個3段式嘅乾濕分離嘅。咁跟住上翻去睇我哋嘅2樓空間啦。咁所有個房間咧係整咗喺2樓嘅。而家咧就上咗我哋2樓呢一邊啦。嗱，呢度係我哋2樓嘅第一間房間。咁呢度咧，我哋係有一扇嘅呢個落地玻璃嘅落地窗嘅。咁睇翻出去咧，亦都係睇翻我哋嘅湖景啦，同埋我哋嘅一個碼頭嘅。咁景觀方面咧係比較靚嘅。咁你可以瞓喺呢度睇雲捲雲蘇嘅。入翻嚟咧係我哋嘅呢個係佢嘅一個洗手間啦。咁呢邊咧，再入翻嚟咧係我哋嘅主人房套間，連埋衣帽間啊，同埋我哋嘅休息區位置。咁我哋入翻嚟咧係可以睇到佢呢個主人房咧係佔咗1層嘅，咁啊係非常之大啦。咁佢仲有一扇嘅呢個採光面，係直接咧落地玻璃咧係直接咧都係睇翻我哋嘅湖景同埋呢個碼頭嘅。咁呢邊嘅話咧，我哋呢個洗手間咧就喺呢邊啦。咁佢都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。咁連接咗我哋洗手間咧，就係我哋衣帽間啦。咁房間咧就睇完啦。接落嚟咧，最後帶大家睇下佢嘅一個空中花園，我哋個露台啦。咁係喺呢邊出嚟，大家可以感受一下我哋嘅一個露台，空中露台。哇！你平時下晝嘅話咧，喺呢度睇日落啦；朝早咧喺呢度睇日出啦。咁躺喺呢度睇雲捲雲蘇，過翻一個詩意嘅人生。咁呢個咧係130方嘅，大概一個總價咧，亦都係250萬左右啦。大精裝交付俾大家嘅。咁佢嗰個精裝嘅一個都可以參考我哋呢個示範單位啦。咁如果你係想要自己設計嘅話咧，你可以選擇翻毛坯。咁我哋毛坯嘅一個總價咧，亦都係198萬左右啦。咁佢呢度嘅話咧，房本面積咧就係130方嘅。咁佢實用面積咧係達到咗300個方嘅。前後花園，我哋嘅前庭院咧同埋後庭院咧加埋起身咧，亦都係有100個方左右嘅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一度嘅話咧，私信翻思敏啦。